肥張晉猛揈笑騎騎，蔡少芬細女好武功啊！功夫兩個字，一橫一直，係咪咁話？唔係，根據張晉同個女耍嗰套功夫，仲有一定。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。阿細女咧路都未行得穩啊，咁樣俾爹哋揈上膊都冇有拍，唔止好武功，仲好膽識添啦。上個禮拜五咧，同老婆 Ada 帶埋包子去接家姐湯圓放學，之後就喺元芳天淪落啦。湯圓攰到瞓，包子就推住家姐行。哎呀，陰公豬咯，唔怕，爹哋即刻破翻。喊咗一陣就冇嘢啦吓，仲同媽咪玩 Give me five。有咁嘅爹哋媽咪，唔使去公園玩啊，都日日開心到震。